腸粉呢種做法好懷舊啊！佢先拉好，然之後客人要邊款就攞邊款咯。至於點心方面，我見到係叉燒包，我見到後邊有蝦餃，之後仲有黑色嗰個腸粉，我唔知叫嗰個叫咩名，係有燒賣嘅。因為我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啊先叫兩樣先，一個係蝦餃，一個咧就係乾蒸。呢個咧都係秉承住懷舊嘅方式咧，就係唔係剔紙仔又或者掃 QR code 嘅，係現場攞，見到邊樣好食就攞邊樣，呢樣咧就抵讚啦。而且咧食點心咧都係想食熱噶嘛，你 QR code 掃咧佢有時候上咧唔知先後嘅，唔識熱。同埋我係好中意呢種細嘅蝦餃，唔係嗰種大個。除咗牛肉球以外咧，其他嘅點心咧都唔應該太大，因為咧呢啲西關大少嘆茶係要咁啊嘛，細細粒你一嚿就吸飽啊！西關大少唔得嘅。但飯咧同我去飲得茶多咧，各位觀眾都知道啦，蝦餃皮咧就真係我係最討厭爆啊！因為大隻嘅咪易爆咯，啲皮咧話很厚啊，又或者懶薄都唔得嘅，佢咧係幾適中嘅。同埋中茶嘅好處就係咁咯。我唔識食啦，蝦餃咧都識地嘅。咁裏邊咧呢個裏邊都係會有筍，但係又唔算話勁大粒嗰種，咁當然亦都會有蝦啦。同埋咧，其實我自己接受到咧，喺個蝦餃皮厚少少都好過爆嘅。咁呢個係我中意嗰種咯。食到後邊有少少筍乾同埋嗰種熱氣啊、回甘嗰種味道都有。佢哋呢度有4粒㗎。4粒啊！呢個都係一個關鍵。有啲孤寒嗰啲茶樓咧，平價嗰啲咧3